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ertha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ichaela。咁咧今日我係想介紹 Michaela 佢嘅品牌Fashion Corner Plus。你係香港第一個 Plus Size 嘅創辦人啊嘛？你幾時開始創辦呢個品牌啊？我係由2014年嘅時候咯開始嘅，到而家差唔多3年。咁但係你譬如未開始之前，你自己係諗住我突然之間想做自己嘅衫啊，定係點樣？其實我由細到大都想有自己嘅牌子，但係我就冇諗過係乜嘢啦。同埋有陣時即係翻工嘅時候，嗰陣時翻工就覺得好即係個人生就係翻工放工啦，好似冇乜意義咁樣啦，類似。因為好似個工作範圍能力淨可以做到咁樣啦，又好似冇嘗試過啲新嘢，就唔想成世都係咁有啲咁嘅諗法啦。咁就去覺得其實都可能，如果我可以提供到呢啲衫，因為我自己都難買衫，咁我覺得應該身邊都有其他大碼女仔，其實佢哋都好難買到衫嘅，咁我就覺得咁不如試下真係開個鋪頭俾佢哋，可以有多一個選擇咯，所以我就決定咗開呢個鋪頭。咁但係譬如話開鋪頭嘅第一步，你做啲咩？第一步就開始款式啊，或者係同埋諗下點樣可以去開發呢個市場，同埋睇下有冇人。即係有冇呢一個市場嘅存在？因為其實我一路都覺得會唔會淨係得我自己有呢個需要啦，但我自己係想要，即係就係自己一個係買唔到衫咧。其實其他人都買到衫，咪會有呢個諗法咯。跟住就可能係咯，做啲準備功夫咁樣就開始咗。跟住就一開始嘅時候係用 Facebook、Instagram 咯。跟住然之後慢慢，其實開頭係冇人買嘅，即係開頭有人睇，但係冇人買嘅。嗰陣時都幾個月嘅時間嘅。咁然之後我就覺得算啦，可能真係自己諗得太多咁樣嘅。咁其實都有少少氣餒嘅時候嘅，但係我都堅持每日 post 咁樣啦，咁慢慢就開始有1個、2個、3個咁樣，咁就慢慢做到而家咯。幾好喎！有冇諗記唔記得第一個客人嗰個經歷係點？我好激動咯個心情，我覺得終於有人見到啲衫肯試啦，因為其實都明白嘅，因為嗰陣時如果你 plus size 嘅話，你一定會係想試身，同埋你一定又唔知嗰啲料點啊，你又係新開鋪頭，其實都有好多呢啲問題嘅存在嘅，所以我就覺得有人肯買咧係一件好開心嘅事。係啊，通常都係第一個客，跟住買咗，跟住就會有第2個、第3個。係啊，所以就係時間咯要有，同埋即係一定要堅持到咯，即係你即係相信自己做嘅嘢咯，係。係啊。我即係香港嘅女仔着大碼衫，有咩睇法？其實我覺得普遍會追求比較顯瘦啲啦，同埋舒適啲咯，會係款式都係比較 casual 啲，同埋或者係貨翻工。但係我見你開始越嚟越多唔同嘅款。係啦，因為佢哋都會追求一啲新潮啲，即係有啲款式睇，可能而家興嗰啲露肩款啊嗰啲都會想即係你而家着緊係啦，呢啲款係啦，咁咪會想即係試下呢啲款式咯，係，所以有啲款式咧就會比較時款啲啦，咁有啲就可能比較簡單啲 smart casual 啲咧，就係貨翻工着咯。但係咧，香港嘅女仔普遍嚟計都仲可能係比較怕醜嘅。佢哋即係會唔會通常淨係揀啲正色衫、深色衫咁樣定點樣？普遍都係會揀啲正色嘅款式咯，係啦，可能顏色方面可能會揀深色少少咯，不過都有會揀，可能因為而家我淺色多啲咧，所以淺色衫都有人揀嘅。你而家暫時嚟計咧，即係通常你啲客咧係咪都係香港嘅人嚟嘅？係啦，佔香港人係咯，大部分都係香港，因為我都係香港度開鋪頭，同埋都係。Online shop 都係香港。你有時候見到有啲客咧，佢可能想試某啲款，但佢又唔敢，咁你會講啲咩去鼓勵佢？有啊，其實呢個情況好多嘅，都有啲客上到嚟嘅時候，佢哋可能見到個款好靚啦，咁佢哋就覺得哇呢款好靚，但係我唔敢着咁樣講。我會多數同佢講話，你試啦，如果你唔啱唔買係冇問題嘅，因為你唔試永遠唔知道嗰個款係咪啱自己。係啊。咁所以我都係會叫佢哋試啦，好似變咗我叫佢試咁樣，我逼佢試咁樣類似。但係佢哋都 OK 嘅，咁可能試完之後有啲客真係出到嚟話原來我都着到呢個款嘅喎，原來我自己都可以 carry 到喎，咁我覺得嗰刻見到即係佢真係好開心咁買咗真係自己中意嘅衫咯，係會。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嘅牌子裏邊你係由咩碼開始？我牌子裏面啲碼就係由 L size 去到6XL 咯。如果用磅數嚟講嘅話，就大約120磅到250磅都着到咯。邊啲款咧？而家暫時嚟講係叫最好賣嘅咧？最好賣嘅款而家多數都係連身裙啦，可能夏天 one piece 嗰啲啦，可能夏天咧就
大家都好熱咧，就懶得襯衫咧。因為我自己都係啊，其實大家都覺得即係夏天咧最玩唔到層次噶嘛，多數冬天先做到啊嘛。咁多數都係 one piece 笠落去就方便，就可以翻到工咯。但可能就真係要試上身咯，佢哋先睇到自己着上去嘅感覺係點樣咯。要你係幾時開始？我係出嚟着唔同嘅衫做嘢之後啦，因為其實以前就算你以前細個嘅話，你要買嘢嘅話，買啲衫款都有啲局限嘅，因為你都難揀款嘅以前，你真係要去啲鋪頭度抄嘅。咁可能去到大個咗，慢慢多啲鋪頭多啲選擇嘅時候，咁就開始嘗試唔同嘅款咯。咁其實一開始我都唔中意着裙款啦，都唔會露腳嗰啲啦。咁都係覺得啊，其實都尷尬喎，唔好睇啊，自己着得咁樣啦。但係慢慢之後就其實可能即係啲朋友都會同我講，你試下啦，試下着啦咁樣我，你唔試點知啫？咁又係呢啲咁嘅説話啦。其實我嗰陣時聽嘅時候，我覺得係你唔係我，你唔明㗎啦咁樣啦。但係算啦，都聽佢哋試上身啦，係原來都差唔多啫。都 OK 喎，是但啦，試下啦，唔啱着咪掉喺屋企啦，係咯，即係有少少浪費嘅心態，都覺得唔啱咪算啦，擺喺屋企啦咁樣。但係最後都冇擺喺屋企，都有着到，都接受到嘅。即係買多咗唔同嘅衫嘅，係啦，唔同類型，係啦，跟住就越嚟越大膽試。係啦，越嚟越即係會朝住自己中意個啲衫嘅方向去揀咯。你即係同我講過，你話你其實中意啲比較啲花巧啲嘅款式嘅，你本身自己做緊啲仍然都係斯文啲嘅衫，咁有冇希望將來可以做到啲咩嘅？我自己其實慢慢嘅話，可能想再型啲嘅風格咯。簡單款呢啲咧就真係可以貨到日常咯，因為其實有陣時我哋多數都係禮拜1至5都有翻工嗰啲，咁可能真係冇乜時間可以着到啲好型嘅衫咁去翻工。咁特別日子放假嗰啲，可能想着啲型啲嗰啲。點樣為之型啲？即係可唔可以介紹下、講解下？唔知其實我都係個 trend 流行啲乜嘢嘅話，多數我都會想試下咯。你有冇話邊個 blogger 或者邊個明星嗰啲 style 你係會特別中意啊？其實我自己本身個人中意啲歐美 style 多啲嘅，係啦。我多數都係碌嗰啲 Instagram 咧，見到哇好靚好靚咁樣好靚咯，係啊。但係你就唔會睇你知道係好型嗰啲咯。其實呢個型呢個字真係好遠啊，呢個字好範圍太大啊，係啊。你覺得plus size fashion 同埋呢個 body positivity 咧，兩者之間有啲咩關係啊？我覺得兩者之間啊。呢個真係一個好深層嘅呢個問題，真係要思考下。係嘛？係啊，不過我覺得着衫最緊要都係自己覺得舒服，自己中意呢個先係最重要嘅。係啊。我個人認為就係即係如果你個人開始有自信咧，譬如話你着開啲衫係可能比較保守啲嘅，咁但係你越嚟越試得多唔同嘅嘢咧，開始個人大膽咗啊！玩唔同嘅嘢，接受唔同嘅新鮮嘅事物咧，係會令到個人嘅自信會提高咗啊！其實可能係要係咯，踏出嗰一步之後，即係要，所以就係話，我成日同啲客講就係話，你要試清楚咯，因為你唔試永遠唔知啱唔啱自己咯，係啦。